大排檔嘅特色就係簡單夠鑊氣，平靚正，綠色鐵皮檔配埋大火慢炒，無論日頭快餐定夜晚宵夜，都充滿咗香港獨有嘅煙火火氣同人情味嘅。呢度唔單止係食嘢，更加係食返舊地方。Hello， 歡迎大家收聽收睇拉姑姑物語呢個頻道㗎。唔知係唔係大家對時裝呢一類型嘅節目興趣不大呢？咁因為我最近呢個節目係講旗袍時裝嘅，我見到 Willing 咧都唔係太理想，同埋都冇咁多訂閱啊，咁多 subscriber。或者你哋對呢類型嘅節目咧唔係咁感興趣啦。咁唔緊要啦，我希望而家呢個節目咧會帶俾大家一啲興趣，同埋總會有啲懷舊嘅感覺嘅。咁今集嘅節目，我諗每一位朋友仔，包括我在內，都係座上客嚟㗎啦。香港經典大排檔，亦都係親民嘅食堂，綠色鐵皮檔加帆布縫。開放式廚房，大火猛炒，砰砰砰咁樣炒啦，鑊氣十足。食客坐喺摺疊式嘅台，唔係台都得嘅，你喜歡嘅話，摺疊式嘅凳啦，同埋一啲膠凳，坐喺度食飯飲啤酒。一張大家我諗都好有印象嘅坐你唔死嘅木凳，大家有冇回憶呢？蒸汽上升，霓虹燈同舊唐樓嘅背景，溫暖燈光，熱鬧懷舊嘅氣氛啊！咁大排檔，大家又會諗起啲咩呢？係咪一張張摺得埋嘅凳，同埋一張坐你唔死嘅木凳呢？同埋一支支嘅生力啤喜力，同埋一啲唔係我啊嚇，唔係我，一啲穿着性感嘅啤酒小姐呢。日間嘅大排檔通常呈現咗濃厚嘅普通市民日常嘅氣息，側重於提供實惠嘅餐點，多數咧就以招牌嘅粉麵、粥品、西多士、菠蘿油、奶茶為主嘅。當去到夜晚，就變成咗夜間嘅舞台一樣咁熱鬧啦。呢度呢，就係深水埗嘅愛民生老字號啊。咁佢美食必食嘅推介呢，就係黑椒薯仔牛柳粒同埋豉椒炒蜆。係啦，豉椒炒蜆、鐵板黑椒鹹豬手。哇！你睇下圖裏邊，哇！我突然之間好肚餓啊，變得哇正到啊！又有白切雞，又有菜，哇！呢個乾炒牛河簡直係客人同埋我哋係必食㗎，呢一樣嘢係，同埋係呢個強記大排檔啊，係基隆街嘅分店。可唔可以講分店咧？嗱，有中式牛柳，又有蜆啦，係啦嘅感覺係完全係好正㗎，好有呢個大排檔嘅風味啊！簡直係。最後，大排檔唔止係一處食肆，唔係一處食肆，更加係香港人嘅集體回憶同埋煙火氣。無論日頭有幾咁匆忙啊，定係夜晚嘅熱鬧嘅舞台，呢度永遠都係充滿人情味嘅，同埋舊地方。下次路過大家記得停低坐，感受呢一度地道嘅懷舊味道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多謝大家欣賞，我哋下次一齊
再懷舊呢個香港啦。